你好各位，歡迎到反張大頻道啊！你好各位，我係希啊。今日我就會介紹個頻道係做乜嘅，同埋準備介紹埋我係呢個頻道嘅創作者係希。咁我會同卓同埋阿彤合作嘅，彤喺度啦。咁咧我就會好開心咧，可以嚟到呢度。其實我係 R 電影局嘅創作者㗎。如果你有睇過 R 電影局，就會知係我叫做子希 R 㗎啦。所以我好開心今日嚟呢度。我係特別中意哆啦 A 夢嘅，所以各位都可以叫我哆啦 A 夢希㗎。今日我嘅分享完畢，但係咧都要講下我哋頻道係做乜嘢㗎嘛。我哋嘅頻道暫時係由卓嚟決定要做乜嘢嚟嘅，所以啱啱聽下卓講啦。Hello，我係卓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新嘅頻道，就係反張大寶頻道啦。你反張大寶頻道咧，大家都想知我哋係做乜嘢噶啦？咁我就講解下啦。嗱，一陣間咧，希咧都係會有一部嘅，我哋就會將兩部結埋一齊。咁大家就一陣間先至就會有兩條片合埋一齊嘅。咁我就而家就講解下我哋嘅頻道係做乜嘢嘅咧。打一打。我哋嘅頻道咧就係反張啦，睇下嗱，我哋個頻道個名就叫反張大寶頻道啦。反張，咁你知唔知反張係邊個咧？反張咧就係我哋熟悉嘅反張咧，就係我哋嘅張球波籃球。嗱，反張咧就係張偉峰啊，呢個就係佢嘅真名。然之後咧，佢喺 YouTube 拍嘅就佢就中意波籃球。但係如果大家睇過波籃球呢個咧，就可以如果呢個咧就係叫張球啦。嗱，如果大家有睇過佢波籃球，即係個張球嗰個嗱，佢中意波籃球，即係然之後佢個名就叫張球。佢個 YouTube 嘅名嘅咧 ，YouTube 佢自己自稱嘅 YouTube 嘅嗰個名咧就叫張球。咁咧張球咧，佢咧。如果相信有睇過佢啦，即係有相信有睇過佢啦嘅話，就知張球係邊個啦。OK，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反張噶啦。反張咧我哋就要反佢嘅頻道，然之後咧我哋就係做呢個頻道嚟反張球嘅。所以咧我哋咧就接下來咧，我哋可能都會有少少玩遊戲嘅片啊，可能有啲。開箱片啊，影集啊，再唔定啦。我之前咧有開一個頻道嘅，話拍復仇者聯盟。咁咧復仇者聯盟咧喺今年嘅6月10號開始咧，我哋就會開始起稿噶啦。所以咧我哋就會有反張嘅遊戲啊、影集呢啲嘅。咁接下來嘅時間就交俾希啦，拜拜。